Hello，大家下午好啊！嗱，今日咧我就打算咧繼續係呢個30分鐘兩餸飯嘅挑戰，不過可能今日會係變成三餸飯啊！咁啊今日嘅菜單咧就係呢個香煎雞翼啦嚇，用我哋傳統手法嘅雞翼啊，即係我哋家廚醃嘅雞翼。咁其實我覺得咧，就好多人追求即係各種唔同嘅味道啦，有香茅味啦有黑椒味啦，有南乳味啦，巴拉巴拉諸如此類。但係咧，我今日咧煎個雞翼咧，我淨係想同大家分享咧，就係最基礎嘅嘢，即係點樣煎好隻雞翼啦，點樣去醃啲雞翼啦，同埋點樣可以令到啲雞翼入味啦。咁咧，而家咧喺呢個即係挑戰三餸飯之前咧，30分鐘啊！咁咧我就先介紹下我點樣醃啲雞翼。嗱，我戴定手套噶啦。咁呢個咧，我覺得咧，即係有啲人咧就即係成日都覺得咧就話，我片長特別長啊，點啊，即係咁講啊，你去俾錢去烹飪中心都最少45分鐘講解㗎啦。你俾錢去買難受係咪？咁啊大班人願意喎。咁我拍嘅片出嚟，咁你點樣睇？你想睇邊一部分？其實你係有自由選擇嘅。但係我拍片，我再次強調，我由呢個初哥完全冇入過廚，直至到呢係一啲進階嘅廚房嘅老手呢，我都希望係照顧到嘅。咁所以呢，有啲人話喂，要8至10分鐘。嗱，講真，我係事前呢，我做呢個 YouTuber 拍片同大家分享煮食之前呢。咁其實我係有考慮過，到底我用乜嘢嘅時間長度係最適合嘅。我認為最適合唔係你認為最適合，因為你認為個你呢，有可能係一啲都唔識嘅新手，有可能係一啲老手，但係呢，佢煮極都覺得唔好食，或者係屋企人唔中意嘅。亦都有啲呢，佢只不過想攞個靈感嚟睇下我嘅啫。我就屬於咧後邊嗰部分，即係睇靈感嘅啫。我就唔會睇對方到底點做嘅。咁所以咧，你就算短到3分鐘，我都跳住嚟睇嘅。最緊要一啲即係我哋入慣廚嘅老手咧，我哋自然會知道識得去揀邊一下 moment 咧係最重要嘅。OK， 但係我希望大家明白，我作為一個影片嘅提供者，我作為一個好想同大家去分享飲食煮食之道，甚至乎係生活人生哲學嘅一個節目嘅提供者呢，我就盡量係用我認為啱嘅方式去表達。大家要諗清楚個分別喺邊一度啊！所以呢個係一個 disclaimer 嚟嘅。如果去到呢部分你覺得我多廢話，即刻關機。多謝夾成為亦都無需多言，唔好影響其他觀眾去想睇嘅心情。OK， 好冇？好啦，嗱，咁咧呢個影片咧本來就30分鐘㗎，係咪？咁但係而家咧前面都已經講咗講咗幾耐咧，我都唔知啊，講咗4分幾鐘啊廢話。咁咧嗱，大家又見到，咦，Leo 你又搭積木啊？係啊，大家記唔記得我講過啊？點樣去除咗係用滾水解凍之外咧如果你夠時間嘅話咧，亦都可以用另一種方法咧，就係增加佢個散熱嘅面積呢個係一個好科學嘅原理嚟嘅。咁咧就可以加速嗰個即係解凍嗰個技巧嘅嗰個時間嘅。OK， 好啦，除咗呢樣之後，我仲會加啲凍水。咁但係我講過好多次啦，你攞水去浸嗰啲肉咧，係好容易流失嗰啲血水嘅。流失嗰啲肉味嘅，所以呢個係唔啱嘅。所以大家見到我直接咧就攞個膠袋咧去浸住佢嘅 ，OK， 即係隔住佢嘅。我加水咁樣咧，大概啦，你預咧由急凍攞出嚟咧2個鐘頭內就可以解到凍噶啦。OK， 得唔得？甚至乎可以更加快。總之我而家呢個方法咧可以快1倍嘅時間嘅。如果大家唔想用滾水嘅話，咁即係咩啊？呢啲雞翼、雞中翼嚟嘅。OK， 咁嗱而家咧。廢話介紹完啦，咁我而家咧就先開始呢個係醃雞翼呢個部分，大家要留意我到底用到啲咩技巧，需要做啲乜嘢可以令到啲雞翼係短時間之內快速吸味嘅。OK， 好啦，嗱咁喺呢個時候咧，
我首先咧就解開晒啲雞翼啦，啲雞翼已經係即係已經解凍晒㗎啦嚇。咁咧我而家即刻開大水咧，我等陣先，我換一換個盤先啊，個盤大啲，呢個攞嚟醃。咁咧我就開大水咧去沖佢。嗱，我而家咧啱啱解凍完，我就咁倒出嚟咧，我都聞到好重雪味嘅。你想大家解除嗰個雪味更加好嘅話咧，呢個時候攞大水沖佢啊，沖佢2-3分鐘，即係總言之啦，其實2-3分鐘未必有嘅，主要就係睇嗰盆水度咧清唔清。如果係由濁變清，就即係佢嗰啲即係污糟嘢啊，甚至乎啜氣都清得七七八八㗎啦。嗱，咁我哋咧就我哋係家廚，我哋傳統嘅家廚嘅醃嘅形式。今日我就唔加咁多味上去啦，即係嗰啲咩香茅啊，或者係黑椒啊諸如此類啊。咁我先喺大家見到嘅，我從來咧喺鏡頭面前咧，我係唔會逐樣嘢做嘅，係一定係交叉去做，咁樣先至最慳時間啊。OK， 咁我而家先切咗啲薑先啦。咁盡量剁一剁佢，剁碎啲啦。OK， 咁切一切佢好啦，跟住然之後咧就放幾粒蒜頭。咁咧我調味，我估計大家都知道跟住落嚟我會做啲乜嘢㗎啦。大家見到我成日都係用單手嘅去剝嗰啲蒜頭嘅。點解咧？因為咁樣可以咧，另一隻手揸刀咧就唔會污糟啊，即係唔會污染到嗰個刀柄。咁我就做少多樣嘢啦。時候，我而家熄水啦，睇唔睇到？咁自己睇翻個時間碼，都係1分2分鐘內嘅。點解我熄水咧？因為我見到佢清啦嘛。我係即係我唔係成日睇住佢嘅，但係咧我眼尾就睄到嘅。呢啲咧就係多年入廚嘅一啲經驗啊嚇。好啦，咁咧大家見到咧，跟住我落嚟係咪落醃料係咪？咁我首先我成日都強調嘅，要係睇個重量啦。咁我呢度係雞中翼咧就好容易知道重量嘅啫，因為雞中翼咧會有分級數嘅，佢有分咧，即係大凡雞翼都係㗎啦，佢有分1磅8隻、1磅6隻、1磅5隻、1磅10隻咁樣分嘅。咁所以咧，我哋想知道嗰個即係嗰個重量嘅話，好簡單嘅啫，唔需要特別問嘅。咁你只需要問個店家，你話喂呢度，或者你自己睇住佢磅幾重啦。咁通常咧我呢一個咧就1磅咧就7隻嘅。OK， 咁所以我而家數就得㗎啦。咁數咧2、4、6、8、10、12、14、16， 2磅啊。咁2磅咧，我哋咧因為咧好鹹㗎嗰啲即係其他嘅醃料，咁所以咧我唔放足2磅，同埋佢有骨㗎嘛，所以佢啲肉都唔足2磅㗎，我就放羹半鹽。OK。所以咧，大家會見到成日調味係好隨便，其實唔係隨便嘅，中間係有數計嘅。咁一樣啦，香港人中意食甜啲，所以咧我就俾2羹糖，甜少少嚇。跟住然之後咧，好多人咧就好厭惡話唔中意落雞粉，但係大家唔知道咧，雞粉其實有個作用係除雪氣同埋除腥嘅，好多人冇為意呢樣嘢，所以點解我成日都係用即係用雞粉就係咁解啦，好多種原因㗎。OK， 唔係話淨係即係當佢味精咁使，唔係咁樣嘅。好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少少嘅胡椒碎啦，跟住然之後咧，咁落2羹2-3羹嘅生粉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落麻油啦。跟住落少少酒啦，好啦，跟住然之後咧就落生抽啦，2茶匙嚇，跟住然之後咧蠔油1茶匙啦，
好啦，嗱咁啊，基本上咧嚟到呢個 moment 咧，大家見到嘅我係一般家廚嘅醃法係咪？咁呢個時候咧，我就加少少嘅梳打粉啦。咁啊，嗱大家見到我好中意用梳打粉，因為你呢個係好有效嘅，呢個係能夠令到嗰啲肉滑啊，同埋比較鬆軟嘅一個技巧一個元素嚟嘅。咁咧一樣啦，落少啲，咁大概咧呢度2磅咧，我都係落半茶匙到嘅啫。OK， 咁啊夠噶啦。嗱，咁啊基本上啊所有嘅醃料就齊晒啦。嗱，跟住落嚟呢個部分咧就好重要嘅部分啦，就要令到咧嗰啲即係令到嗰啲雞翼咧入唔入味啊嚇。叮咩嚟㗎？鬆針點做咧？嗱，咁咧就正反兩邊啦嚇。嗱，咁咧就篤穿佢。OK， 咁如果你冇鬆針咧，就用呢個係叉都得嘅。嗱，大家睇唔睇到？我係直頭係成隻雞翼穿透佢嘅。嗱，點解我要咁做咧？個原因咧就係令到佢開窿咧，佢就可以吸水吸得多啲、快啲。咁咧到其時我煎出嚟嘅雞翼咧就會好多汁噶啦，就唔會乾爭爭嘅。OK， 嗱，睇唔睇到 ？OK， 嗱咁啊唔使好惡嘅嚇，咁啊大家要小心啊嚇，唔好吉爆嗰啲佢中間嘅骨頭啊嚇。咁所以咧，我哋只需要咧，嗱，我呢個直頭穿透晒嘅，穿透晒嘅呢個嚇。咁但係我就冇吉到啲骨頭嘅，因為啱啱好佢嗰啲罅咧，我就俾佢由得佢啊。嗱，咁啊每隻雞翼咁啊好均勻咁吉佢就得噶啦。咁咧嗱，我呢個方法咧，大家如果係想玩即係整炸雞翼咧，都係咁做法，一樣嘅。哇！呢隻雞翼好散啫，嗱 ，OK， 咁佢散咗我就唔使吉咁多窿啦。啊，咁嗱，中間咧其實咧我就見好多即係家庭主婦啦，咁我去凍肉鋪咧，我一樣咧，即係同佢哋一齊嚇，即係揀雞翼啦，我就見咧好多家庭主婦咧。佢就成日都揀，即係左揀右揀嘅。嗱，我可以同大家講咧，雞中翼咧係無需要揀嘅，只需要你一睇見佢，只要佢唔係充血，只要佢唔係變黑，即係太過多嘅充血，只要佢唔係變黑咧，嗰啲雞翼就冇所謂㗎啦，就唔需要揀嚟揀去嘅嚇。你唯一要考慮嘅就係佢擺面頭嗰啲，咁啊自然快啲解凍啦。咁啊，如果你想急住用嘅，咁啊買一啲冇咁。即係佢已經解凍到，即係擺表面嗰啲咧，佢就會解凍晒噶嘛，係咪啊？即係佢會自然會解凍噶嘛。咁咧，你咪揀面頭嗰啲咯。咁如果你想話，唔係喎，我遲啲先用喎，我買定先。咁你梗係要揀嗰啲咧，就未解過凍嗰啲，梗係要抄底啦。明唔明啊？即係話咧，揀雞中翼咧，你係唔需要咧係特別去揀嘅。嚇，記住啊！咁啊但係好多家庭主婦。秉承佢嘅生活習慣，佢就乜嘢都揀，但係偏偏原來咧雞中翼係唔需要揀嘅。好啦，嗱咁啊搞掂啦，我洗翻乾淨個鬆針先啦。好，嗱呢個時候，嗱咁啊大家見到啦，剩翻低嘅雞翼啊，我已經打晒窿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大家見到，咦，夠唔夠水啊？嗱。咁咧，因為咧雞，我講過好多次嘅雞咧係冇豬肉同牛肉咁吸水嘅，所以水可以放少啲。咁呢個時候咧，我有酒啦，有生抽啦，嗰啲其實都有水噶啦。咁我由得佢嚇，咁只要，但係咧我就要完全要令到佢吸晒水為止。OK， 得唔得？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就撈啦。嗱咁一樣啦，左手。右手嗰雙筷子就負責係抄啦嚇，左手嗰隻咧就負責咁樣揸佢啦。咁揸佢嘅作用係乜嘢咧？就係令到佢嗰個肌肉有嗰個收縮嘅動作。然之後當佢彈翻開嘅時候咧，佢就
就可以咧係吸水噶啦。OK， 即係其實個原理咧就等於係你揸嗰啲咩啊？即係你揸泵啊氣泵咁樣，你一捏佢咪出咗氣，佢就扁咗嘅。你一放手佢就充翻氣，個原理就係咁樣啦。咁佢就可以吸到外邊嘅即係水分啦。嗱，咁我咧就好多次都強調噶啦，你嗰個煮得好唔好食嚇？靠嘅係乜嘢咧？靠嘅就係撈嗰一下，所以我每一次咧都特別強調嘅。嗱，咁我而家咧就已經用咗成16分鐘啦。OK， 係啊，前期功夫你估做得少啊？咁所以咧，大家想係去即係去係做呢個30分鐘2餸飯、3餸飯都好，通常咧。個做法就係1個禮拜你醃好晒1個禮拜要準備嘅餐單。如果你要醃嘅話，咁啊除非你話嗰日我想食魚又買得到魚啦，咁啊另一件事啦，係嘛 ？OK， 如果唔係嘅話咧，就一定要乜嘢咧？一定要咧就係預先醃定，跟住然之後咧就擺落雪櫃啊，擺落個急凍啊，跟住然之後咧逐日提前1日咁樣要用嘅嘢就攞翻落嚟個冰鮮格嗰度解凍 ，OK。嗱，咁咧大家見到嘅，雖然我而家冇加水，但係咧雞翼好抵死嘅一樣嘢，即係雞肉啊，好抵死嘅一樣嘢咧，就係佢吸水吸得好慢嘅。所以無論如何，點解我要加梳打粉？梳打粉咧唔單止係乸肉嘅問題，仲有嘅咧就係可以幫助佢咧，就係加快吸水啊嚇。嗱。你諗下，我而家就係醃雞，我已經用咗成20分鐘啦，咁你諗下咁樣嘅情況之下，而且咧，即係咁樣嘅情況之下咧，係咪你半個鐘頭一定煮唔好嗰嘢餸，煮唔好嘢飯係咪？再加上咧，我都講過好多次，你醃嘢咧，距離嘅時間越耐最好咧，就隔咗一晚咧，佢最入味嘅。咁我而家咧就晏晝，而家未天黑啊，4點幾5點，咁咧。我今晚7、8點煮飯嘅時候，我就有大概咧就2-3個鐘頭嘅時間俾佢入味。咁啊雞翼其實就夠嘅，因為點解咧？雞翼佢薄啊嘛，皮薄啊嘛，咁所以咧2-3個鐘頭係夠嘅。但係如果你譬如話牛肉啊、豬肉嗰啲咁即係咁慢吸味嗰啲咧，就可能就要係隔一晚就會好啲咯。OK， 嗱咁啊大家。咁啊，好多人就話：嘿，呢度你好長氣，講好多廢話。但係大家知道，我嘅目的係要俾大家睇住個 texture 嘅變化，尤其是我撈嘢嘅時候嗰啲水量嘅變化。OK，咁咧就可以咧，大家就有心裏有底啦。咁我就發覺咧，嗰啲好多8分鐘啊、10分鐘嗰啲短片咧，就冇辦法提供到呢一方面嘅經驗，同埋呢一方面嘅影像嘅變化。令到大家咧係煮出一個符合大家預期嘅口味同埋味道嘅一啲餸菜啦。雖然佢吸得慢啫喎，同先頭比係咪少咗好多水啊？係嘛？所以點解我就點解要成日都咁堅持用最長嘅時間，即係一道餸裏邊啊！嗱，等下我煎雞翼咧，大概咧我煎兩底都講緊嘅係20分鐘到嘅啫嚇。咁但係我淨係撈呢度都20分鐘啦，係嘛？咁啊，希望大家明白啊！好啦，嗱咁咧，佢咧雞咧就好難吸晒水嘅，除非係雞柳嗰啲。OK， 咁就可以好快撈得乾啦。如果唔係嘅話咧，我哋唯有咧就係用時間去揼。呢個係我哋煮食啊！各方面必須要面對嘅現實嚟嘅 ，OK， 即係唔係話你想煮得快，你想咩嘅就會出個好結果。我成日都講噶，喂，你想好味，你係要用時間揼出嚟嘅喎，咁所以咧，即係各位家庭主婦，即係可以改變下個習慣，就係真係要星期六日可以休息嘅時候咧，就揾大概1個鐘頭到嘅時間啦，或者2個鐘頭到嘅時間咧，就走去一次過醃晒成個禮拜嘅嘢，跟住逐樣嘢攞出嚟用嚇。或者係至低限度醃到5日嘅嘢 ，OK。
好嗱，咁咧佢而家咧大概咧就剩翻少少水嘅啫。咁咧而家咧我就咁樣揸佢嚇，等佢有嗰個肌肉運動啦。即係我今日有個觀眾，佢答得好盞鬼。佢話：哦，原來咧雞要想滑咧，係要仲同佢做massage。我話係啊，差唔多啦，差唔多就係咁啦。OK。咁咧就其實我要同佢做呢個動作，就主要就係令到個肌肉有個彈性，有個收縮嘅動作啊，有個過程啊，咁啊可以吸水吸得快啲啦，吸水吸得多啲啦。OK， 嗱好啦，撈完啦，就係咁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落少少油，風油啦，少少得噶啦。咁啊求其嗱雞翼咧，即係雞咧，因為佢有雞皮啊，咁佢吸油咧就唔係吸得好犀利嘅。所以咧，我哋撈勻佢，確認佢每一隻雞翼都有油，咁就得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將呢一個撈好嘅雞咧，撈好嘅雞咧，我哋就放隻細啲嘅兜啦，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再係保鮮紙包住佢啦，跟住放落雪櫃，咁嗱，其實呢個咁嘅點解成日咧好多廚師咧都會教你，或者好多即係YouTuber 咧都會講放落雪櫃啦咁樣。其實個作用咧係有一定嘅化學作用嘅，即係佢嗰個溫度咧，佢低嘅情況之下咧，其實咧佢嗰個吸水嘅效果咧會更加明顯嘅。OK， 嗱咁啊完啦。好嗱，跟住落嚟嗰梳咧就真係30分鐘挑戰啦。今日咧就準備咗。椒師傅要炒通菜啦，呢個蒸水蛋啦，再加埋呢個煎雞翼。今日咧，我嘗試就用2個爐頭，我睇下可唔可以做到呢個係30分鐘出3個菜出嚟。咁啊，蒸水蛋嗰樣嘢咧就係觀眾要求嘅。咁啊，大家睇下我點樣去配合，又可以做得個效果出嚟比較好咯喎。OK， 好冇？嗱，咁啊唔講咁多啦，阻咗大家成20幾分鐘嘅時間。呢條片又要50幾分鐘，差唔多啦。時間你可以選擇嚟睇，但係咧你真係唔可以阻止其他人想睇晒全部過程嘅權利噶嘛。我 cut 咗，佢哋就一定冇得睇。但係我唔 cut，你哋可以選擇嚟睇，跳住嚟睇，係咪啊？呢個世界公平啲好，唔好咁口臭，俾啲禮貌。尊重下別人嘅選擇 ，OK？ 你最多你頂唔順嘅，或者你覺得冇用嘅，你覺得好煩嘅，喂，大把8分鐘、10分鐘嘅短片睇啦，唔需要一定要求我同對方睇齊㗎。要求對方同我睇齊咧，個問題就嚟啦。我以前其他嘅片我都講過嘅，人又做，我又做，我憑乜嘢做得好過人？嗱，呢句説話唔係要鬥短時間，亦都唔係要鬥長時間，而係我本人到底有咩特色可以吸引到觀眾？我本人到底有啲乜嘢嘅能耐可以係令到大家有得着？呢一個就我一直想解決嘅問題，而唔係同人鬥短或者同人鬥長。我同其他人睇齊冇意思㗎，我可以同大家講。同樣嗱，大家見到我而家每條片都係3幾千一日，係咪？即係新片嚟計。但係大家知唔知我背後咧，其實每一日有成2-3萬觀眾睇我，最衰嘅都有萬幾觀眾睇我嘅。OK， 咁而呢個觀眾嘅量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我冇收大家任何嘅費用，我唔需要大家嘅所謂嘅超級 fans。但係我都可以俾一啲100幾200萬 fans， 即係訂閱量，每一條片都200-300萬嘅點擊率觀看量，我嘅收入仲要比佢可能仲要高一啲啲。呢啲咪我嘅特色咯？呢啲咪就係我證明我個策略正確嘅一個好處咯。同埋大家事實上。大家跟住我一齊做，係咪有好多成功嘅例子先？係咪啊？但係前提係你真係要睇晒，照足我去做喎。你唔睇晒，你唔聽我講，你嫌我煩，嫌我廢話多，但係唔肯聽我講，你又嫌我片長，但係又唔肯跟住我嘅步驟，跟足我嘅步驟去做。嗱，
所謂嘅跟足步驟就係，哪怕我轉一轉個鑊，嗰下手勢就已經同其他人做出嚟嘅效果有分別㗎啦。記住啊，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嘅特點。我希望你明白，世界好大，你唔係我，我唔係你啊。所以咧，你唔可以要求別人去依照你哋嘅諗法去做，而係你只能夠選擇你中唔中意嗰個人，你中意嗰個人嘅，你喜歡嗰個人嘅表達嘅，你喜歡嗰個人嘅性格嘅，咁你咪繼續去睇咯。你唔喜歡嘅，好簡單啫，唔睇就得㗎啦。你唔需要講咁多嘢㗎。你講咁多嘢其實係形同廢話。第一，我唔會聽你；第二，你到底咩意思呢？係咪啊？你除咗講咗句説話出嚟發泄，仲有咩好處呢？冇，壞處有一大堆。第一，人哋睇到你生事，睇到你冇禮貌，睇到你唔識得尊重人哋，咁到底邊個傷啲呢？係咪啊？OK，好唔好？嗱，呢一個呢又真係廢話嚟嘅，因為無關飲食，但係我覺得係做人嘅道理呢，就必須要講嘅。所以呢，我睇其他嗰啲 YouTuber 呢，即係我乜嘢都睇啦。講真，即係經濟分析啊，政治分析啊，社會分析啊，睇呢個交通工具火車飛機啊，睇軍事戰機啊、戰艦啊，甚至乎一啲即係喺 YouTube 上邊有得睇嘅影片啊咁樣，我都會去睇嘅。但係我係懷住一個學習嘅心理，我係懷住一個欣賞嘅心嘅情緒去睇佢。咁如果嗰條片唔啱我睇嘅，我唔會去留言話哇乜你做得咁差㗎，乜啦，我唔會講。第二咧就係我支持嗰個即係影片咧就好簡單嘅啫嚇，咁我點一點啦，係咪啊？點 like 啊，係咪啊？點喜歡啦，跟住然之後介紹俾朋友like and share 啦。咁如果佢做得好嘅話，咁我就會特別點出你邊度做得好咧，我就留一兩句言啦，最多係咁。但我絕對唔會喺其他嘅 YouTuber 裏邊咧就話你廢話咁多㗎，你教嘅嘢都唔係路嘅。even 係我真係忍唔住都好啦，我都只係輕輕咁打一句，喂，師傅，你會唔會覺得你呢個程序邊度嘅細節，喂，會唔會咁樣做會好啲啊？咁樣我最多好婉轉咁講，我又唔會一句講埋乜嘢大言不慚乜嘢口臭乜嘢講廢話嗰啲，我絕對唔會咁樣留言嘅。呢個係我做人嘅基本嘅原則。咁我亦都希望大家自律一啲其實冇面嗰個係你嘅啫，唔係我啊！你鬧我冇意思㗎，對我冇影響㗎。OK，好冇？又嘥咗大家一啲時間，對唔住啊！突然間真係30分鐘一剔過，拜拜。Hello， 大家晚上好啊！咁咧今日咧我繼續30分鐘挑戰啊！咁一個組合嘅菜式，咁30分鐘，今日係3餸飯2餸飯你都未搞得掂喎，3餸飯。但係其實就算我 even 係失敗咗，但係我都可以總結到，即係大家需要注意嘅地方，其實係真係可以30分鐘做到嘅。OK，咁咧今日點解要用2隻鑊咧？就係因為咧係即係3個餸啊嘛，咁所以3個餸咧，2隻鑊，一隻鑊一個爐頭咧，就真係燜水咗少少嘅。咁今日咧，我準備做啲乜嘢嘅菜式咧？大家嗱，咁咧今日咧就先頭咧又花咗20幾分鐘講嘢啦，咁真係唔好意思花咗20分鐘咁醃雞翼咁今日咧就要做一個煎靚嘅雞翼，咁大家睇下我點煎咯喎，咁大家都知道我煎魚都幾靚下啦咁希望今日咧煎雞翼都唔好失威咁跟住然之後咧加多個蒸蛋蒸水蛋跟住然之後咧今日炒菜，咁大家都知道咧，我一定有菜食噶啦。咁買咗1斤到嘅乜嘢咧？通菜Leo，喂，你上次炒衰咗喎，又嚟，今次衰唔衰嘅？咁大家睇下咯。OK， 我用另一種方法炒好啦，嗱，咁1、2、3咁嗱，
都係嗰個規矩啊，嗰個 rule 啊。咁啊，大家咧如果係想咧，即係喺咧呢個係30分鐘之內有飯食咧，一定要有一樣蒸嘢嘅，你係走唔甩嘅。如果你齊咧，即係或者係兩樣炒嘢嚇，或者係兩樣當中一個炒菜一個蒸嘢，咁啊最快嘅。咁嗱，今日咧我想同大家分享呢個煎雞翼咧，就好傳統嘅家廚嘅，即係個醃法啦。OK，咁啊前邊都講咗，亦都同大家分享咗一個重點喺邊一度啦。嚇，今日呢條片真係好長㗎，因為多咗個醃嘢嘅餸啊嘛。嗱，咁啊即係個full呢個 processing 啊，咁啊大家可以睇到咧，其實咧煮一餐飯，無論你係想好味啲啊，還是係即係長即係短時間啲啊，你要好味嘅話咧，點你都要係即係有個取捨嘅，真嘅。咁所以都係嗰句啦，如果你想有譬如煎雞翼啊、煎豬扒嗰啲咧，就一定係1個禮拜頭醃定㗎啦。要食嗰陣時即刻攞出嚟，即係隔日咧攞出嚟解凍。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如果大家想係有一個豐富嘅菜晚餐嚇，有一個豐富嘅菜式，咁我哋係必須要事前規劃定嘅，而唔係臨急臨忙去做嘅。咁但係如果臨急臨忙去做嘅話咧，唔係唔得。咁我琴日我就已經係同大家嚇，即係分享咗個即時斬雞、醃雞，跟住整咗個薑葱雞蒸飯啦，係咪啊？咁但係畢竟咧，你唔可能日日食雞噶嘛。咁所以如果你想即整咧，又可以即係 keep 住係30分鐘之內有飯食。譬如話蒸魚嗰啲咧，就一定做得到嘅。咁但係蒸魚嗰啲都悶噶嘛。咁所以咧，我哋一定要乜嘢啊？事前規劃定醃定啲嘢，擺喺雪櫃急凍。要食之前之前嗰一日攞落去冰鮮格度自然解凍。咁咧，我哋嘅菜式就豐富好多啦。OK， 咁所以點解先頭我花咗20分鐘啊？咁啊，去呢個即係解釋點樣去醃嗰個雞翼嚇，醃得靚。咁我而家咧嗱，我俾大家睇下啦，未開始計時之前。嗱，咁我就已經醃咗幾個鐘㗎啦。OK，咁啊，大家睇下，我而家咧就雜質咗咧，就係60度角，睇唔睇到？已經好少水啊，係咪啊？係咪啊？雖然仲有少少，但係已經俾大家咧，可能自己整嘅或者係你見過嘅，仲要少水，係咪啊？咁咧呢個雞翼咧，即係話咧佢吸水個效果非常之良好啊！咁我醃嗰陣時點解要花20分鐘去醃就係咁解啦，即係去撈啊嚇！咁啊其他冇嘢啦。咁啊通菜今日咧我就想係用嗰個係椒師傅要通菜啦，咁樣最普通去炒啦，蒸水蛋啦。咁啊大家睇下我做唔做到咯喎，一切依舊啊！咁咧就係我呢個咧就係計時啦。咁啊咦哇，Leo你又咁晚煮飯？係啊，因為咧我煮飯諗住7點鐘我煮飯嘅，點不知咧我老婆咧我就要即係要處理佢啦，即係佢突然間話要去廁所啦，跟住然之後我又驚住我煮飯遲啦，咁我俾啲即係嘢食佢食咗先啦，跟住同我換藥啦。咁啊，所以即係佢身體瞓得耐啊，所以有啲即係有啲鬱瘡嚇。又講老婆，喂Leo，我唔想聽你屋企事喎，對唔住咯。你既然唔想聽嘅話，你直頭唔好睇我啦。我講咗好多次咧，我咧之所以拍片，我其中第一個目的就係要宣泄，就係要減壓。宣泄我作為一個長期病患人嘅照顧者嘅心理狀態。如果你覺得唔想聽 ，so fine， 走啦，唔該嚇。OK， 嗱我唔係勞氣啊，我係正正經經同大家講嚇。好啦，嗱咁咧，而家我又開始 real time 啦喎，20:07分，8點07分啊。咁啊睇下我今一次可唔可以30分鐘做到3個餸出嚟啊？好啦，嗱咁我而家咧就即刻計時啦嚇。咁啊第一件事咧，我就將呢個米咧嚇，將呢個米咧我就洗好咗先。嗱咁啊大家睇到啦。咁咧洗米之前咧，我就先將嗰個通菜，嗱通菜一定係拖到最後炒噶啦。所以咧，我哋30分鐘大把時間浸菜啊。咁啊擺個菜尾落去先啦。跟住然之後咧，嗱呢個咧就攞翻嚟做呢個垃圾袋啦。
跟住然之後即刻咧就洗米啦，OK。啊，咁啊嗱，有個鐘喺度咧，咁啊大家咧就非常之直覺啊，咁啊知道我冇作弊，我人生咧最憎作弊嚇，我考試從來都唔作弊，雖然咧我考試成績又唔算太好啊，但係咧我自恃聰明，我成日都唔溫習嘅，亦都好討厭作弊嘅嚇。好啦，嗱咁咧。洗米就好簡單啦，洗乾淨之後點啊？梗係攞翻啲米水嚟浸菜啦。咁啊，啲米水咧就可以有效去除農藥啊。由而家開始計成20幾30分、20分鐘嚇，我當嚇20分鐘浸住啲菜就乜鬼嘢農藥都冇晒啦。大家話係咪先？所以咧，其實都係嗰句説話，我哋咧做家廚咧，你想做嘢做得順利咧，其實我哋係需要時間管理嘅。所以咧，煮飯係一個好好嘅時間管理啊！好，等我睇下先。哦，爭少少啊。OK。嗱，咁我而家咧洗完米我就去煲飯啦。因為個廚房淺窄啊，所以咧我個飯煲咧就擺咗喺出邊客廳嘅。咁啊，香港人生活就係咁噶啦，見縫插針啊嚇。好嗱，跟住然之後咧，大家以為我跟住落嚟做乜嘢啊？打蛋先，定係處理雞翼先？梗係處理雞翼先啦，因為蛋咧蒸7分鐘就得噶啦，發埋蛋我俾你啊12分鐘點都掂。所以咧，我先處理咗個雞翼先啊。好啦，嗱咁啊，雖然咧先頭我就話啦，嗰啲雞翼咧。就個吸水狀況就非常之理想啦，算係嚇。咁但係其實咧，大家想煎靚嘅雞翼嘅話咧，都係嗰句説話，索乾水先。好，嗱，咁咧就將啲雞翼咧就鋪平佢啊。咁啊好快嘅啫啊！咁呢度係2磅雞翼一次過咧，今日我就煎晒佢。4個人食2磅雞翼，即係呢度有16隻，即係一人咧就有5隻啊！哇，幾豐富係啊！即係咧好多人咧俾麥當勞咧啲細路仔咧俾麥當勞寵壞晒，個個都想食香口嘢。咁咧嗱，今日咧我呢啲煎雞翼咧，我可以同大家講咧，同炸雞翼差唔多嘅啫。嚇，煎雞翼可以整到炸雞翼嘅效果出嚟，差唔多啦。OK。嗱，咁啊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即係攞起佢擎水啦。OK，咁呢度係16隻啊，2磅。好啦，嗱咁我擺埋一邊先咯喎。咁咧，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做乜嘢咧？梗係攞紙出嚟鋪佢上邊啊，咁樣印佢。嗱，大家有冇發覺咧？煎雞翼成日都煎到黐鑊底啊！有冇發覺咧？煎極都煎得唔靚啊！咪就係因為你大家第一醃就醃得唔好啦，第二咧就係即係呢個係索得佢唔夠乾水啦，索得佢唔夠乾身啦。嗱，我講過好多次噶啦，廚子咧，我哋大家唔嘥得嘅。咁咧就26蚊定25蚊定24蚊啦，佢就可以有6卷噶啦。咁咧6卷嚟講咧，你用1個月咧都係20幾蚊。你啊當佢即係平時咧，我哋翻工咧出街咧帶包紙巾咁上下啦，1包紙巾都2蚊啦，係咪先？咁你1個月點都用10包8包啩？咪又係嗰個價錢，係嘛？所以咧好多時候我希望大家明白咧，就係想做好件事啊，想食好嘢啊，大家一定要有啲即係少少嘅，唔好話浪費啦。你應該講嘅係要付出啦。OK， 嗱好啦。我俾大家睇下，我而家印到有幾乾啊！好，咁呢個咧我就擺埋一二邊先，我唔理佢啊。咁啊，稍微沖一沖呢個夾。好嗱，跟住然之後咧，我而家咧就開始打蛋啦喎。嗱，我全部咧都係按照我哋實際上咧
個操作咧，嗰個程序去做嘅。OK，咁所以咧，包括埋中間有咩意外啊嚇，有啲乜嘢嘅即係需要做嘅準備啊，嗰個事情啊，我盡量咧都係按照大家日常生活會遇到嘅問題嚇去處理嘅。嗱，打蛋咧，我哋一定要預備隻碗，因為點解咧？我哋涼蛋用嘅嚇，蛋都要涼，梗係啦，蒸水蛋啊嘛，蒸水蛋咧，咁咧就係需要係即係呢個涼噶啦嚇。咁好啦，嗱咁咧，我喺打蛋之前咧，我而家咧我就要係先係開咗鑊先，做乜嘢啊？煎雞翼啊嘛，咁樣重複地即係咁樣去疊住去做嘢咧，我同大家講咧，大家就可以咧係準時開飯啊！如果唔係咧，就冇辦法㗎啦，冇辦法準時開飯㗎啦。OK， 嗱，隻鑊大家睇到嘅，今日係我仔同我洗鑊嘅，大家有冇發覺有咩問題？咦，點解中間有少少鏽跡嘅？佢咪就係洗得太乾淨咯。大家要記住啊，鐵鑊咧唔可以洗得咁乾淨㗎，要留翻少少油俾佢。如果你中意乾淨嘅話，洗完乾淨之後記住係搽翻浸油。如果唔係啲鐵鑊咧，就好容易生鏽㗎啦。OK， 一陣間就生鏽啦，嘿。嗱好啦，一樣嘅道理啦。嗱咁啊，先頭我咁多廢話嚇，洗完米之後我用咗6分鐘啦。咁啊，而家仲剩翻3分鐘咧，都應該夠時間嘅，因為有2隻鑊啊嘛。好嗱，咁咧我就開機啦。咁啊，而家燒緊鑊嘅嚇，大家要記住，無論炒菜、炒餸、煎嘢，都要乜嘢啊？大家都已經跟咗咁耐嘅時候，梗係要係乜嘢啊？梗係要背口訣啦。所以咧，我成日咁多廢話，其實我係嚟攝時間嘅。但係大家覺得係，即係有啲人會覺得係廢話，其實就係講緊嘅係一啲烹飪嘅原理啊。好啦，嗱咁咧，而家首先咧，我哋咧就燒隻鑊啦。OK，咁啊，而家見到煙咯喎，大火燒鑊，見煙落油。第2步。見煙落油，點解要見煙啊？因為見煙咧，我哋就可以保證佢有150度嘅高溫啊！見唔到煙就一定係冇150度嘅。OK， 咁150度咧就係我哋中菜咧可以做得好食嘅原因啊！好，跟住然之後咧，我而家咧就再燒，再見煙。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就閂細火啦，因為我要煎雞翼噶嘛，啊！咁咧就係向左手邊閂到咧佢差唔多熄為止。OK， 咁呢個時候我拎開咗隻鑊咧，稍為係啷一啷隻鑊，降一降溫。好啦，呢個時候咧，我哋梗係可以乜嘢啊？落雞翼啦。嗱，大家聽聲係好溫柔㗎，嗰啲油聲啊嚇。OK。記住啊，唔可以高溫落雞翼啊，亦都唔可以太快落雞翼啊。但係高溫之前，即係你降溫之前，就一定要燒夠鑊啊！你燒唔夠鑊咧，就會黐底㗎啦。咁大家見到嘅，我呢個咧就比平時咧係多少少油嘅，因為點解咧？今日雞翼多啊嚇。嗱。咁我想一底煎過晒佢咧，咁所以咧我就要慢慢去擺啦，排得佢整整齊齊啦。嗱，唔使心急嘅，雖然我哋只有30分鐘，而家得返20幾分鐘嘅時間，20分鐘到嘅時間啊。好啦，嗱，記住煎嘢第2步，除咗燒完鑊。計個步驟做完之後，而家我係咪落晒佢冇晒鑊氣啊？即係冇晒氣息啊？係啊。咁咧呢個時候咧，我哋係慢慢唔好理佢，千祈唔好手多去搞佢啊！呢個時候做咩咧？我而家雞翼多啊嘛。嗱，我將啲油咧就慢慢集側隻鑊，等佢咧就可以係每一隻雞翼咧都沾滿油分啊！咁呢個咧就係第1步，唔會黐鑊嘅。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做乜嘢咧？冚鑊蓋，
冚鑊蓋嘅時候，呢個位咧要留翻一個筷子位，點解啊？俾佢透氣嘅 ，OK 得唔得？俾佢透氣做乜嘢啊？梗係咧就俾佢咧就走翻啲水蒸氣出嚟，咁咧就產生呢個焗爐嘅效果。咁咧呢個有焗爐嘅效果嘅話咧，咁就可以係令到佢咧就脆身啊、乾身啊 ，OK。好啦，嗱，咁跟住然之後呢個第二步啦，我哋做乜嘢咧？加水呢個準備蒸蛋啊！唔好化完蛋先蒸啊！如果唔係你就唔夠時間㗎啦。咁嗱，呢個燒水嘅過程係咪又重複咗啊？重疊咗啊？咁變咗我咪又慳咗時間咯。OK， 好啦，嗱，搞掂啦喎，跟住然之後開火。好嗱，而家呢度啊，跟住然之後我冚翻個鑊蓋啦，由得佢煲啦啊。跟住然之後呢個時候咧，我就過嚟咧就係炒蛋啦。浸菜嗰度繼續唔使理佢 ，OK， 得唔得？好嗱，我對一對焦先嚇，好啊。嗱，跟住落嚟咧，我哋做乜嘢咧？就係打蛋啦。啊，今日啲蛋幾靚喎！好嗱，咁啊，通常咧個廚房咧就準備定條濕毛巾啊。點解啊？我話你抹手又好，做清潔都好啊。咁呢個廚房咧就可以盡量保持乾淨，隻手盡量保持乾爽，就唔好成日咧油冧冧咧，你揸鑊咧係好辛苦嘅。好啦，嗱呢個時候，咁我哋要記住呢個碗入邊有幾多水咯喎，有幾多蛋咯喎個份量。好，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就攞呢個凍開水，俾翻個蛋嘅份量1比1。咁啊，1比1至到1比1.3之間咧都 OK 嘅，因為點解咧？你中意滑啲，即係再嫩一啲，你咪俾多啲水咯。但係1份蛋1份水係一定要嘅。OK， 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開始同啲蛋調味咯喎，放少少嘅胡椒，或者胡椒粉或者胡椒碎。跟住輕輕4隻蛋啊嘛，半羹鹽嚇，咁因為我呢條 cheap 蛋嚟嘅嚇，平均咧圍到1個2一隻嘅啫，咁所以咧即係需要有少少，即係落少少雞粉啦嚇。點解咧？增加佢個味蕾嘅層次啦，就減少佢腥嗰個機會啦。OK， 嗱我再講一次，雞粉係可以。點解會落雞粉咧？唔係因為要有味精嗰種感覺。而係因為雞粉好多時候你醃嘢嘅時候咧係可以除腥嘅 ，OK， 好啦，跟住呢個時候咧，我哋大概咧就放2茶匙到嘅油啦。嗱，想蛋滑咧就一定要放油嘅，即係問題係放多與少嘅啫 ，OK， 好嗱，跟住然之後發蛋咯喎。咁其實咧，我覺得啊，咁樣發蛋咧係好過用發蛋器嘅。咁當然首先前提就係你要揸筷子揸得靚啦。嗱，你知唔知我細個嗰陣時揸筷子啊？哇！一揸筷子唔掂，哎呀！呢個時候咧嗱，我做漏咗樣嘢，我唔記得計時喎。嚇！咁啊雞翼啦，今日3分鐘啊，俾佢3分鐘。咁我而家咧大概啦，我都已經講咗大概應該有2分鐘㗎啦，咁所以咧呢個時候咧我就唔理佢啦，嚇，繼續俾多1分鐘嘅時間佢啦。嗱，就係咁噶啦，煎嘢記住啊，你越他條越悠柔咧，你煎嘅嘢係會越靚嘅，你越心急越手多咧，蒸蛋咧唔係蒸蛋，煎嘢咧你就一定煎衰嘅。之前大家咧見過我係嗰個即係煎魚啊，我都講過好多次㗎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差唔多啦。嗱，咁我做完呢樣做完啦，咁呢個差唔多時間咯喎。呢個時候咧，我又要嚇咁啊開翻大個火佢啦。因為點解咧？
3分鐘之後咧，其實佢未夠身嘅。咁我而家咧就係作為一個補火嘅程序。嗱，我等間翻嘅時候咧，我就用3分鐘啊！大家咧想煎雞翼煎得靚咧，記住啊，真係唔心急質，亦都唔可以手多㗎。嗱，而家係咪我咁樣戳隻鑊咧？我攞少少過嚟啊！戳隻鑊咧，佢係即係未係離鑊㗎，所以咧呢個時候佢啲雞皮係煎得唔靚㗎嚇。呢個時候你一整咧，佢就啲雞皮就破㗎啦。咁破咗啲雞皮咧就唔靚。嗱，而家我開大火嘅，最大嘅火做咩咧？補火，我呢個叫做咁啊！之前如果大家咧睇過我煎魚嘅過程嘅話咧，大家就知道係我呢個所謂嘅補火係咩嘅一回事。嗱，咁呢邊咧嗰個水就滾咗咯喎嚇，咁呢個時候我點算咧？我閂細火，佢繼續保持溫度，唔理佢，就千祈唔好熄火啊！你一熄火咧，個溫度就保持唔到噶啦。嗱，因為先頭我熄好細火㗎咋，咁所以咧。即係我補火咧係需要長少少時間嘅，咁我之前都講過㗎啦。咁咧我哋喺個補火嘅過程裏邊咧，嗰個補火用大火補火咧，長與短咧就視乎咧就係食材而定嘅。啊，咁啊雞翼因為佢厚身啦，咁所以咧需要補火嘅大火補火嘅時間咧就耐啲。不過記住啊，每一邊咧就10秒、10零秒好啦嚇。唔好過長啦，如果唔係嗰邊就燶噶啦。OK。嗱，而家咧，大家聽到咧煎嘢嗰啲聲咧就越嚟越大聲，因為個溫度越嚟越高啦嘛。嗱，雖然我而家咧就唔係油炸，但係其實咧而家因為我成日攞啲油浸住佢啊，浸住嗰邊啊，所以咧就產生呢個油炸嘅效果啦。OK。嗱，好啦，我唔係齋講嘅喎，我唔係用隻眼睇嘅喎。我唔係用耳聽嘅，我而家用埋個鼻聞，聞到嗰啲煎雞翼嘅香味啊！咁即係話咧，呢個係差唔多得噶啦。嗱，呢個時候咧就爭少少啊！嗱，有啲咧就得啦，哇嚇，好靚喎！大家睇唔睇到？中間嗰隻係咪好似炸嘅一樣啊？係喎。咁所以咧，我希望大家明白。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翻轉。啊！大家嗱，睇下我啲雞翼靚唔靚啊？冇黐底嘅喎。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就要閂翻細火啦，一樣係左手邊閂到差唔多熄為止，因為已經好高溫啦嚇。嗱，咁啊，大家睇下似唔似炸雞翼咁嘅樣咧？直頭係添啦。嗱，咁啊喺鑊邊嗰啲咧，因為佢掂唔到油啊，所以咧佢就冇咁均勻，冇咁靚嘅。嗱，呢個時候咧，我哋鑊邊嗰啲咧，我哋就盡量擺翻佢去中間。嗱，呢隻咧就黐住鑊底啦，因為唔夠火啊，佢擺邊邊啊。咁我就一拉佢咧就嗱，呢個即刻破咗皮啦，唔靚啦。咁所以咧，其實咧喺我嘅即係影片入邊咧，大家可以見到成功同失敗嘅分別啊嚇！即係唔會話喂，哇Leo你咁犀利嘅，得佢成功嘅，點解我唔成功嘅？咁因為咧我有經驗啊嘛。嗱，咁喺呢度咧16隻就破咗一隻 ，OK。咁個百分比都好高啩，同埋大家見到個鏡頭入邊啊，嗰啲雞翼咧係好靚嘅，係咪啊？嗱，俾大家睇下，似唔似油炸咁啊？但係我俾好少油嘅啫喎，只係浸住佢1/3個身嘅啫喎。嗱，呢家咧我又重新再啷個油啊！好，啷完油之後，繼續上鑊蓋，跟住呢度留一個窿仔，幾耐時間咧？3分鐘俾佢，3分鐘之後我哋再搞。呢個時候咧，我哋就開始搞蛋啦。嗱。咁咧呢個蛋就差唔多咯喎，嚇，跟住然之後就加水啦。嗱，加水嘅時候咧，sorry 啊，要轉翻過嚟啊。加水嘅時候咧，記住唔好一次過加啊，而係一路發一路加，咁樣嗰啲水咧先會盡快同啲蛋咧融合嘅。嗱。
嗱咁啊，而家咧，哇嚇，用咗20分鐘咯喎，得唔得㗎？你呢度可能有個幾分鐘啦，唔緊要啦，嚇。好嗱，咁啊，而家咧就發勻晒啲水咯喎，跟住呢個時候咧，好啦，發勻咗之後咧，我哋要做乜嘢咧？梗係要準備定。好嗱，咁咧攞個格西，好簡單嘅啫，將啲蛋倒落去，咁咧就隔走咗佢啲多餘嘅殘渣同埋嗰啲泡啊！嗱，點解我要用個咁大嘅碟咧？因為可以令到佢薄啲，咁咧蒸落去咧就佢個時間就會短啲。OK。嗱，只要令到佢冇泡，咧，有好多種方法嘅 ，OK， 唔一定要用呢個格㗎，嚇，有譬如話慢慢攪佢啦，等佢啲泡走翻出嚟啦 ，OK， 嗱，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放落去咯喎。嗱，係好簡單嘅，唔需要搞太多嘅動作啊！最緊要係搞走佢啲泡，就唔會變成炸彈㗎啦。然之後咧，嗱，咁咧呢隻鑊咧就要留翻一個筷子位，嗱，或者呢邊又得，兩邊都得啊！咁啊開翻大個火啦。嗱，咁咧用大火隔水蒸7分鐘。好啦，嗱呢個用完啦。跟住然之後，我教佢7分鐘咧做咩咧？就係蒸蛋用嘅 ，OK。咁而家開始計時啊，大火7分鐘啊。嗱，咁我呢邊就唔理佢咯喎，蒸落蛋就唔理佢咯喎，繼續要理，梗係啲雞翼啦。好，嗱呢個時候咧一樣啦，揭開個蓋。嗱，而家咧呢個時候未得嘅，我由得佢。我做乜嘢咧？我梗係繼續切菜啦。咁我拎開呢啲嘢先啊，唔好阻住自己。好啦，好啦，跟住然之後咧，呢個時候我哋做乜嘢咧？拍蒜頭啦，唔係拍蒜頭，係 sorry 啊。咁咧，稍為咧。就係切菜啦，大家記唔記得我上次講過啊？通菜你想炒得靚，一定要係葉同梗分開嚟炒。嗱，呢個葉嘅 ，OK， 跟住然之後梗啦。嗱。咁咧，大家都知道嘅，通菜咧，佢個頭咧就接觸得污糟嘢比較多啊！咁呢個時候咧，我哋稍為切咗個頭佢唔要啦，跟住其他嗰部分咧，我哋咧就切開佢啦。好啦。嗱，咁啊，跟住然之後洗啦，咁啊揀翻嗰啲黃葉出嚟啦。嗱，因為先頭我浸嗰個葉咧就浸得幾耐嘅，咁所以咧唔使理佢啦，就先處理咗嗰啲梗先。好，跟住然之後我再嚟呢個開水啊，沖一沖佢。
嗱，咁啊洗完咯喎。嗱，喂，我真係唔使理嗰隻蛋㗎喎，嚇。OK， 好啦，嗱呢度啦，跟住然之後開翻大火，做咩咧？補火啦，梗係補一補火先啦。嗱，咁啊大家可以睇到 real time 兩個時間啊。好，嗱咁咧開翻大火嘅補火咯喎。嗱，咁啊邊邊嗰啲可以耐少少啦，10零20秒俾佢每一次啊。咁就可以令到佢咧就每一次咧都俾油浸過，啊，就好似炸咁噶啦。咁啊，大家睇到我啲雞係咪好靚啊？啊！咁啊，大家睇下我雜質鑊啊，每一邊都係10零20秒嘅啫。嗱，呢個時候咧，我哋睇唔到個底到底夠唔夠新噶嘛，即係會唔會夠燶噶嘛，夠香脆噶嘛？呢個時候就要靠我哋個鼻去聞啦。咁佢一日唔夠燶咧，你係聞唔到味嘅。當佢咧一夠燶嘅時候咧，佢就會有乜嘢咧？梗係會有啲香味走咗出嚟啦。OK。嗱，而家咧，喂，總共用咗27分鐘時間啦，所以話大家如果想食好嘢咧，真係時間係唔慳得嘅。好，嗱呢個時候聞到啲香味啦，咁咧我又閂翻細啲火佢啊，防止佢過燶啊。咁然之後咧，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補火，就係嗱，睇下呢隻咧個底嗰度就破咗皮啊，因為我先頭整得唔好。咁咧嗱呢一邊咧就整得非常之靚啦。啊嗱，大家睇下，我補火咪補得好好啊！係嗱呢邊咧呢一隻就黐咗啦。咁所以又即係16隻，我破咗2隻到而家為止啊！哦，破咗3隻。嗱，邊邊嗰啲咧，我補火補得唔靚啦，破咗4隻。嗱，如果佢係補火補得靚嗰啲咧，佢係完全唔黐鑊底嘅。OK。嗱，咁啊，大家睇到啦，1、2、2隻，跟住然之後呢邊仲有一隻之前係破咗嘅，3隻、4隻 ，OK。嗱呢度第4隻喺呢一度，啊，咁但係另一邊咧，嗱睇到呢邊咧就好靚嘅，啊，嗱呢邊就好靚嘅，但係一翻轉，哎呀破咗皮喎，啊佢又唔係破，唔算咪破皮喎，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咧就將煎好咗嗰啲咧先收起佢先。嗱，呢啲煎得咁靚呢啲嚇，我哋先收起佢先啦。哎呀，吹熄咗個火添。嗱，而家我放翻大個火啊，因為完全熄咗火啊。好啦，水滾啦，啊唔係鐘響啦，跟住然之後呢邊嘅蛋咧，我熄細個火先啊，由得佢焗一焗。嗱，咁我而家開大火嘅期間咧係補火嘅 ，OK。
嗱咁啊，因為我先頭啊手多就整得唔靚啦，即係補火補得唔好啦，咁所以咧呢個時候我反而要花多咗時間去繼續處理佢 ，OK？嗱，咁我而家補火補得比較好嘅咧，咁就可以好靚啦。好啦，嗱，而家開始燶啦，咁所以咧，我又閂翻細火佢。嗱，咁咧，而家我可以熄火啦，咁我唔理佢，話呢邊呢一隻慘啦，我就唔攞嚟影相啦嚇，唔好介意我偷雞啊！嗱，咁啊俾大家睇下嚇，咁嗱呢啲窿嗰啲咧，有啲窿邊嗰啲咧就係嗰啲醃料嚟嘅，咁所以咧點解我話一定要咧係將佢咧係即係抹得佢乾乾淨淨啊，即係抹到佢唔好濕啊！咁樣落火煎咧，即係落鑊煎咧，咁就好靚噶啦。嗱，俾大家睇下。OK。好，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而家蛋又得咯喎，嚇，咁啊檢查下啲蛋先。等陣間啊。好。嗱，呢個時候我哋檢查下先。得唔得㗎 Leo？ 靚唔靚啊？跟住然之後，我攞隻筷子篤篤佢先。誒，掂晒，搞掂，實晒。好啦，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將準備好嘅葱就切葱啦嚇，切啲葱花落去啦。嗱，咁而家咧，總共用咗33分鐘，即係差唔多40分鐘先至有得食飯啊！飯咧就已經好咗噶啦。通常咧，我哋一家人咧，即係三四個人左右咧，煮3粒米咧，三粒米大概22-23分鐘到啦。咁如果係呢個係即係4粒米到啦，咁啊你啊預咧大概係27-28分鐘到啦，跟住然之後咧，如果超過4粒米嘅話，你預半個鐘頭。嗱好啦，啊咁樣擺落去係咪好靚咧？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利用翻先頭啊煎雞翼嗰啲熟油咯喎。嗱咁咧，盡量咧就係嗰啲葱啊。掂到啲熟油啦，咁咧就可以混和嗰啲生葱半生熟嘅香味啊，咁就會係非常非常之惹味噶啦。嗱，跟住然之後，稍為賴啲生抽落去。咁如果咧大家驚住係唔夠鹹嘅，落多少少嚇。咁啊嗱，一個好正嘅啊，哎呀，我攞翻嚇，好正嘅呢個係蒸蛋咁啊完成啦！咁嗱，呢度咧，我為免阻住我做嘢咧，咁我稍為冚住佢先嚇，都係要打翻開個蓋喎。如果唔係嘅話咧，就會點啊？嗰啲蛋就會過熟噶啦。好啦，嗱呢個時候剩翻最後一樣嘢啦喎，嚇咁啊！而家用咗總共嘅時間係35分鐘啦嚇，我搞咗咁耐，咁咧呢個時候咧，我倒翻起啲熟油先嚇，跟住然之後咧，我就稍為洗一洗隻鑊啊！嗱，咁我呢個鐵鑊嘅好處係乜嘢咧？梗係可以直接洗啦！嗱，又出動到我呢個鑊刷啦！啊，咁如果係呢個鑊刷嘅話咧，呢個竹刷嘅話咧，你如果係用呢個係易潔鑊嘅話咧，你就一定死硬啦。OK，
因為點解啊？你一擦到嗰啲塗層都會花晒啊，跟住然之後就會甩啊。嗱，有呢個竹刷咧就好好用嘅，點解啊？因為咧我唔使濕手啊嘛。好，嗱，跟住然之後咧，我哋呢個時候咧先開鑊，開火燒鑊啊！嗱，咁咧呢個時候開火燒鑊啊！咁啊，呢個時候咧我就由得佢啦。點解咧？因為我要切呢個辣椒絲，同埋咧剁呢個蒜蓉啊！啊，嗱呢啲嘢咧就要係間住嚟做嘅，所以有陣時候咧，大家會以為話，哎呀呢度你次次咧都要係又背口訣，又要嘥時間去做嗰樣嘢，係咪咁樣即係好啊？啊，梗係唔係啦，啊，梗係有方法縮短時間啦，咪交叉住嚟做嘢咯，係咪？好啦，嗱跟住然之後。拍兩粒蒜頭啦，咁嗱呢邊咧我由得佢燒鑊 ，OK， 由得佢燒鑊。嗱，咁咧剁蒜蓉咧，大家咧就求其剁得噶啦。咁啊，我之前都講過，如果大家咧唔介意嘅話，其實切完蒜片就已經 OK 噶啦。嗱，咁啊切好咯喎，嗱咁啊切好咯喎。嗱呢個時候咧，隻鑊啊出晒煙，但係呢個出煙咧就唔夠150度嘅，點解有水啊嘛？我要抹乾晒啲水，跟住佢繼續出煙，咁咧呢一個先至係有150度嘅 ，OK？ 嗱咁我而家先收埋把刀先啊，把刀就功成身退啦。好，嗱咁呢個咧，呢個馬標啊唔使用啦，炒菜係嘛？好，嗱跟住然之後咧，哇出晒煙咯喎，係啊！好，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要落油啦。咁咧嗱，我呢個油壺點解成日要用呢個油壺？呢啲舊油嚟嘅。而啲舊油咧係有乜嘢咧？有豬油喺入邊嘅，豬油味喺入邊嘅，所以特別好食嘅。所以平時上一次咧，我整豬腩嗰陣時就係留翻呢啲豬油。其實大家唔使特登炸豬油嘅。如果成日食豬嘅話咧，食豬腩嘅話實有嘅。嗱，我繼續同你講嘢，同大家講嘢點解？等佢燒到佢夠紅為止咯。OK， 好嗱，而家夠紅啦。跟完之後，嗱爆一爆佢，咁爆佢嘅期間咧，我就攞腐乳啦。哎呀，等陣嚇，我要攞雙乾嘅筷子，如果唔係咧，會影響到啲腐乳啦。咁咧，佢有少少黃金蒜嘅，由得佢啊。好，3磚腐乳，夠晒啦。哇，好香啊！好嗱，呢個時候咧，先打爛嗰啲腐乳先啊！好嗱，呢個時候嗰啲蒜蓉啊都差唔多啦，要燶噶啦，咁所以即刻要放菜啦。炒通菜咧，記住啊！一定要係乜嘢咧？多油、高溫。嗱，我而家咧就放2羹嘅呢個係糖落去。糖有咩用咧？可以保持佢嘅葉綠素㗎嚇。咁大家有冇見到我落少咗嘢啊？係啊，菜梗都未落。千祈唔好呢個時候落菜梗啊！如果唔係咧，你啲菜咧陣間炒出嚟啲通菜就會黑㗎啦。嗱，炒到咧呢個所有嘅菜葉都變晒色為止。好嗱，變晒色之後咧，我哋最後尾先至落呢個菜梗啊。通菜要有呢個炒法，因為點解咧？通菜咧佢好抵死嘅，同我哋一般認為嘅蔬菜咧個生熟嘅次序係唔一樣嘅。煮熟嘅次序咧就係原來咧通菜梗咧係早熟快熟過通菜葉嘅，咁所以點解我先頭咧就係落咗呢個係通菜葉先啊？
咁嗱，你大家睇住啦，睇住嗰個變化 texture 同埋顏色嘅變化嚇。咁大家以後咧就知道點樣炒一個翠綠嘅通菜出嚟。咁我對上一次咧，我係用水甕去炒嘅，咁就炒得非常之差啦。咁因為點解咧？係因為我時間太過耐咯，我冇計準個時間咯。OK，嗱呢個時候咧，通菜廣咧大概炒到佢8、9成熟，唔好全熟啊，因為咧佢會繼續咧係會加熱嘅。OK，上到台咧，你8、9成熟上到台咧就 OK 噶啦。好，搞掂。跟住呢個時候咧，我哋做乜嘢啊？調埋味先啦，少少鹽啦，調一調味啊。跟住然之後。少少嘅雞粉啦，嗱，我而家咧早落嗰啲菜廣已經黑咗啦，大家睇唔睇到啊？因為始終都有啲會有噶嘛。好，好啦，搞掂，食碗麵嚇，稍為攪勻佢，跟住熄火，好翠綠嘅通菜，大家睇唔睇到？就咁搞掂啦，好啦，記住啊，通菜廣係早熟㗎。所以炒通菜嘅時候，我哋要分開菜葉同菜廣炒 ，OK？ 好啦，嗱，咁呢個時候咧，我先係做好個咩啦？等等啊，攞隻碟先。咁咧，嗱呢個時間咧，除咗係我多餘嘅時間，嗱總共係用咗42分鐘。咁如果咧計翻我中間咧一啲蝦碌鏡頭咧，拖咗啲少少時間咧，咁其實咧都係3、5分鐘到嘅事嘅啫 ，OK？即係如果我唔去解説嘅話，其實係30分鐘係做得到嘅，頂曬籠都係32、3分鐘。但係就必須要你做3個餸嘅話咧，你就必須要乜嘢咧？必須要係用2個爐頭咯 ，OK？ 咁嗱，而家咧我有煎有炒有蒸，大家話呢今晚呢一餐豐唔豐富啊？嚇，用咗42分鐘，咁啊〜大家都明白㗎啦，咁我講嘢一定係做得慢嘅。嗱，42分鐘，咁我而家停咗佢啦嚇。咁啊 real time 先頭大家一開始嘅時候嚇嗰個時間嚇，即係有真實時間㗎啦。而家係20:51嚇。咁啊睇翻我哋開鏡嗰陣時係幾時啦 ？OK， 得唔得？好嗱，咁住完之後咧，我就即係做個簡介啦嚇。咁啊總結啦 ，OK， 咁啊大家唔好介意啊，識睇嘅一定係睇總結啊。哎呀，大家等等我先。哇！呢嘢蒸蛋啊，蕩又啊！大家咧次蒸親蛋係咪好似有啲如臨大敵嘅感覺咧？請問？但係大家有冇見到我呢個蒸蛋咧係非常之乜嘢啊？非常之氣定神閒。好嗱，咁咧就做總結啦。我收埋呢隻鑊先。OK， 嗱好啦，咁咧大家睇到呢隻通菜嚇脆唔脆綠啊？可唔可以啊？跟住然之後呢個雞翼金唔金黃啊？嗱，而家咧個鏡頭其實咧有少少黑嘅，黑唔係因為佢真係黑，係部相機嘅問題。我仲要 set 一 set 佢，即係嗰啲顏色嘅調校啊。咁嗱，大家睇到蒸蛋嗱。我俾大家睇下，好嗱，跟住然之後咧，我攞隻羹嚟筆俾大家睇，大家就知道我呢個咁嘅咁悠閒嘅蒸蛋到底得唔得啦？嗱，大家睇住啊，睇咪咯？嚇，睇咪咯？嗱，掟又 ，OK。咁咧就好滑嘅，個面咧就好平嘅 ，OK。咁啊，
咁啊有幾粒嘅氣泡，咁啊大家唔好介意咧，因為點解咧？因為咧你始終都係趕時間啊嘛，OK 得唔得？好嗱，咁咧就做個總結啦。嗱，咁咧其實咧煮三餸飯咧就真係唔係好辛苦嘅嚇。咁咧，但係一定要利用個爐頭啦，利用雙爐頭啦，甚至乎咧你蒸，譬如話唔係蒸蛋蒸其他嘢咧，其實你可以擺落個電飯煲嗰度蒸嘅。不過咧記住咧就唔好第一，如果用電飯煲蒸嘅話，大家要記住咧就唔好第一時間放嘢落去蒸啊。通常係乜嘢咧？等佢煮咗5分鐘之後，你先放嘢落去蒸。我保證大家就嗰個用電飯煲蒸餸咧就〜個口感都唔會差得去邊嘅。點解我要咁講？特別提呢樣嘢咧？個原因就係琴日咧嗰條片咧，大家咧就有個觀眾佢就話原來蒸雞要咁樣蒸嘅。我成日咧擺落個電飯煲度咧就蒸到鞋晒，梗係啦！你一開始就擺落去，我都同大家講咗，一個電飯煲標準嘅時間都係22分鐘嚇。咁你仲要焗飯咧，係咪啊？咁所以咧你預計係30分鐘，所以咧大家要記住。最好嘅蒸餸嘅時間就係電飯煲撳咗掣之後10分鐘之後先至擺餸落去蒸，就一定實食冇黐牙，唔會生，但係會保持個嫩滑。OK 得唔得？咁所以咧，其實呢個蛋咧，我係唔需要特別去處理嘅嚇，明唔明白？咁啊蒸餸都唔需要特別去處理嘅，但係記住咧就係個時間控制啊。OK 得唔得？咁啊大家先頭都見到我蒸蛋幾咁悠閒㗎啦，係咪？我直頭唔理佢咁滯嘅。好啦，嗱咁咧最麻煩嘅其實就係呢一個乜嘢啊？呢一個係煎雞翼。OK，咁咧呢一個煎雞翼大家要記住啊嚇，3分鐘一邊，再3分鐘另外一邊，翻轉之後再3分鐘，再3分鐘，慢慢煎。你越係悠閒去煎咧，佢就越煎得靚嘅。今日呢個咁嘅賣相咧，就已經唔係我嘅最高煎雞翼嘅最高水準嚟㗎，但係大家見到。我全部呢啲呢啲咁嘅顏色咧，係咪同炸雞翼差唔多啊？係啊！我等陣間個仔食咧係脆㗎。OK 得唔得 ？So easy 係咪啊？所以大家記住，只要係時間配合得到嗱，我呢條片咁長，我除咗係一開始醃嘢嗰度咧，我係一定要解釋之外咧，後邊嗰啲嘢咧，其實大家睇住嘅，記住啊！時間管理係我哋能夠短時間之內煮一餐飯嘅一個最重要嘅一個元素嚟嘅。OK，咁啊大家要睇住我咧我真實時間裏邊其實咧所有嘢都係交叉住去做嘅，就唔係同一時間即係 step by step 做完一樣先第二樣，唔係咁樣。你咁樣咧一定會拖到時間嘅。所以大家唔好嫌棄我單一樣餸要講咁耐。點解咧？因為單樣餸咧我要講到最精細為止。但係實際操作嘅時候就好似而家咁啦，3餸嗱，琴日嗰個我就超時得緊要啊，都係40幾分鐘係咪啊？2個餸啫喎，今日3個餸，我用2個爐頭都係42分鐘。咁當然啦，大家只要係扣除咗我説明嘅時間，扣除咗我因為要做説明做慢咗嘅時間，咁其實咧全部都係30至35分鐘之內，自己一個人做咧一定可以開到飯嘅。OK，咁嗱，再有機會咧，我就下次咧就係2餸1湯。做俾大家睇啊，好嘛？咁啊唔講咁多啦，整完嘢梗係去食飯啦嚇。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啊，尤其是一個蒸蛋啊。嗱，上一次單一個蒸蛋有人笑我又搞咁耐蒸個蛋啫，搞咁多嘢。但係我而家實戰環境之下，我蒸個蛋仲靚過上次嗰個特登做説明嘅，係咪啊？所以根本大家咧就唔需要去擔心蒸得好唔好嘅。跟住做就得㗎啦，OK，好唔好？嗱，咁啊唔阻大家啦，我去食飯啦，拜拜。